下一位姚柏良議員。多謝主席。主席，即係北都嘅發展咧，大家都非常之關注，亦都係好有期望，希望能夠提速提效去發展。咁啊，我即係上個月底咧，其實就同我哋 G19啲同事咧，就去咗南沙去考察。咁啊，睇到佢嗰個全民嘅文化體育中心咧，佢由2023年嘅6月個相片上面仲係一片嘅魚塘荒地，就去到我哋即係上個月底去到現場嘅時候咧，哇，已經差唔多完工啦，即係過多2個月咧可以開幕噶啦。即係睇到人唔使兩年嘅時間可以即係發展到一個咁大規模嘅，講緊係一個6萬座位嘅一個綜合嘅即係甲級嘅綜合體育館、體育場地啊，運動場，同埋一個大型嘅室內體育館，再有一個大型嘅游泳館。嗰個規模完全唔細過我哋嘅啟德體育園嘅。即係我睇完嗰個項目之後咧，我自己更加心急，即係我哋北都嘅發展。即係真係要提速、提效、提質。咁嗱呢個位咧，我喺我哋發展委員會上面亦都有充分嘅討論，亦都局方亦都提供嘅資料都非常之詳盡啦，亦都解釋咗好多啦。咁我睇到我有睇到個7個即合指標裏邊咧，即係都好多工作要繼續延續嘅。不過即係我哋大家都可能有個感覺就係、好似我哋一路都人就俾咗啦，錢就批咗啦，咁但係好似都成日都唔知幾時有嘢見得到嗰個感覺。咁啊，我特別提一提就係話，我哋好似我哋4個區域發展裏邊，即係呢個我成日講嘅呢個藍綠康樂生態旅遊生態圈啊，呢個圈裏邊嘅具體嘅即係細緻少少嘅規劃，幾時會有咧？我哋嗰個呢方面嘅產業嘅佈局嘅用地。幾時會明確少少咧？如果冇呢啲嘢，冇呢啲具體嘅規劃嘅時候咧，即係你好難去引入業界或者商界去投資投入去一齊去發展。咁當然你一睇到我哋喺其他嗰幾個片區裏邊，其實片區發展嗰方面睇到個進展嘅，但我哋都係希望能夠即係喺個產業佈局嗰度能夠更加清晰啲。所以希望對呢個位係好有期望嘅亦都即係我都想了解下，就呢個位咧。延續咗2次啦，咁其實呢一就延續，其實呢個位嘅人係轉咗幾多次嘅咧？而家我哋即係再延續多3年咧，呢個人係咪都係嗰個人嚟嘅？咁啊，本身呢個人嘅工作機制上邊，除咗話喺規劃呢個範疇之外，同其他嘅決策局就住唔同產業嘅發展，有冇一個工作嘅機制喺裏邊？多謝主席。秘書長。係議員2個問題啦，或者我調翻個次序答先啦。就住呢一個7號嘅同事咧，應該都係轉過人手嘅，係啦，轉過嗰個同事嘅嚇。應該如果我冇記錯，應該而家幫緊我哋嘅咧係已經係第3。轉咗3次嘅啦，應該係啊。咁呢一位同事一定係同其他局咧係有好多聯絡嘅，尤其是其他局係負責做產業嘅局。譬如頭先有講過啦，我哋如果同農業有關，我哋要同呢個環保及生態局會有一個即係聯絡啦。做龍鼓灘嘅時候有好多呢個產業嘅用地啦，咁所以我哋都要同即係物流局嗰邊同呢個都係環境及生態局咧就住一啲綠色產業咁係有一個溝通嘅嚇，咁所以就即係跨局嘅溝通咧係有嘅，而我哋都如果有需要嘅，我哋都譬如會成立一啲即係局之間嘅一啲即係工作小組啊咁樣嚇，咁但係呢個係需要啦咁。至於議員頭先一開始講咧，就係講緊嗰個喺北都嗰個關於生態旅遊啊，或者個旅遊產業啊咁樣，咁就同呢位同事咧就嘅工作未必個直接關係咁大嘅，主要都係由北都辦嗰邊咧就去統領嘅。咁不過我可以講咧，就係即係議員關心嗰個即係旅遊產業啦。咁我哋咧喺3月底咧，我哋都會推出咧3個意向
市場嘅意向調查，都係同咧生態旅遊有關嘅。一個咧就係喺南丫島，一個咧喺流浮山就係喺北都裏邊啦。另一個咧就係南大嶼嘅。我哋都希望咧喺呢3個地方咧推動一啲唔同形式嘅旅遊，包括咗一啲生態嘅旅遊啦，嘗試去睇一睇市場嘅反應嘅。咁或者即係議員都可以幫我哋留意一下，然後向業界咧推廣一下，請佢哋多提意見咯嚇。